好嚟啦！大家好嘅 channel 嘅朋友，我係潘仲時間啦。真係嚟得好忙又突然嘅事。航空新聞先，第一單好嘢啦。等下陣記得潘仲雄嘅 Facebook channel、YouTube channel、Facebook 版、YouTube 版啦。留言傾下偈先啦。Facebook 嗰邊嘅 YouTube 咧就係留言叮叮仔，係冇錯。講啲咩今次？講咗啲大單嘢先啦。大韓航空第一單新嘢，KL Line 啊，啱啱公佈咗，好突然嘅，叫 SL8510，啱啱新鮮滾熱辣啫，唔講已經講咗啦。最新特別報告，大韓航空會有新模已經第一架啦，冇錯。哇！嚟得真係，我搭車翻嗰條鐘咧，睇 Facebook 嗰個航空雜誌，突然之間有一隻新鮮滾熱辣。原來大韓航空新模咧，我知原因。大韓同韓亞航空合併，專門嘅新模即將來臨。韓亞航空飛多少少3年至4年啦，大概2027至到2030年，所有韓亞航空咧全部換晒呢個咩咧？呢一個啦，係啦。L 咧韓亞航空咧，去到2029至30年拜拜嘅，係啦。我嘅消息就係咁啦。已經第一單嘅航空新聞先啦，即係俾個 like 留言 share 下，或者喺 Facebook 留言傾下偈先。你而睇下大家好，我係潘總，嗨下先，因為好突然，已經望一望大韓航空嘅新模，全部係藍色，英文嘢咧就係紅色即係個引擎咧變咗做藍白色第一單飛機新聞，好啦，講完，我哋講咩咧？呢個日本航空第7集加料，我已經訂咗啦。我哋有咩咧？加咗呢個 A350 咁我都係啦。IMAR 度嘅 Hong Kong JLM 2025 2025，我嘅到嘅時間係6月份嚟嘅，已經訂咗啦。加料突然之間，我已經訂咗一套嗰隻日韓嘅新嘢，原本就係一款嘛，揸住就係一款咯，已經變咗另一款，加料版有咩咧？球嘅7隻冇變，加住一隻 OneWorld 嘅，空包 OneWorld，邊個係 JAS 咩 JA15SJ 冇錯，我哋講咩咧？啱啱講新鮮滾熱辣裏邊嘅嘢我哋講翻呢個飛機雜誌，真係咪一排我講飛機咁少，講車咁多咧？唔係仲有即係我哋就好快你講飛機雜誌啦，Delta 100週年啦，我知係冇錯。第二單達美航空空巴一大一細 A350同埋 A321 Lulu， 冇錯。點解會咁咧？冇錯，呢度 Delta 溫包呢拉冇錯。有啲咩咧？
係啦，呢個咯，冇 L line 喎，叫做 King 嚟喎，係咯，冇錯。好似有咩啊？瑞士350喎，好似係冇錯，呢個唔係呢隻，講緊係 Subban 3509啦，好似係呢個3509啊 ，yes，遲啲會有噶啦。點解會訂咗第一架 Subban 啊？佢係係啦，哇！瑞士喎，蘇黎世花回來係咯，講啲咩咧？講緊呢隻，呢隻，哇！英文有 IFA 喎，我放大俾你睇，呢隻有駱駝有咩阿爾卑斯山冇錯。依架機咧就聽聞夏天交付嘅，好似係瑞士航空第一隻 A350最快夏天第一架，我已經預咗啦。貨機嗰啲咧全部咩啊？3條7 8F 9F delay 咗，空巴 A350F 又 delay 咗嘅。我已經消息已經好快，嚟得好緊要，嚟得係有冇睇台灣嗰單啊？遠東航空並壓計隻風潮 AMD 83嘅事，我都有睇好似台灣嗰邊遠東航空追討40幾萬新台幣。封查2架飛機又密到 MD83 係啦，冇錯。呢個航空新聞已經早2個禮拜嘅事嚟嘅，係啦。好啦，唔講飛機講啲咩咧？即係咪棍辣咧？即係我哋等一等先我哋就做賣瓜子先，我哋遲啲會做咁嘅嘢嘅，係啦。好，繼續做嘢先。好，講咩咧？A320嘅微笑俾咗個佢自己嘅機啦，我喺度知已經佢嗰間執咗笠啦，微笑嗰個打返咗自己原形嘅，係啦。呢個塔吉斯坦 A320 Lulu 有咩咧？呢個係彈787嚟嘅喎，係咯。有咩咧？呢個係AMAN7879係呢個土耳其7879啦，同10好似係咯。呢係嗌腳咪而家變咗印度航空嘅，唔係明一間嚟嘅。呢個係利雅得另一間航空公司低飛國際航空嘅。呢個咧就係美國藍天，而家變咗做咩幫任天堂賣廣告係咪好突然美國同日本任天堂做賣廣告，好似係澳洲安捷已經執咗幾廿世嘅，我記得係咯。呢個係特卡嚟嘅，有人噴咗上去啦，我哋冇睇嘅，係啦。仲有啲字頭，已經執啲經典絕世喎。我攞翻啲70、80年代嘅舊帽真係我都唔想睇咁多嘢。但係已經印度生活啦，呢嘢係啦。印度生活幾靚，即係我覺得我點解印度空今次越整越靚喎？好似係佢落俾心機噴新嘢噴呢啲噴嘴嗰啲料OK 嘅真係。模型已經出咗，冇咁快出咗 AV1 400
冇錯。不過遲啲會有好多嘢超期。好，轉頭喺 Facebook 嗰邊再講。多謝 Facebook 拉車嚟，歡迎訂閱拉車啦，拜拜。